今日我哋就嚟呢間8房10廁，呢度兩棟都係㗎。呢條路行返出去，不過應該行唔到嘅。直行就係嗰個生牛肉河，即係嗰個生牛肉河嗰度嚟嘅。咁我哋喺呢邊門口入，其實有兩邊門口㗎。呢度有一個門口，呢度有一個門口，不過係喺呢度入。咁佢呢度泊到2架車嘅，4架應該都得，跟住門口都可以泊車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先，因為佢哋仲執緊屋啊。咁我而家唔開 live 啦，因為咧我唔想打格仔啊。如果開 live 就成日打格仔，你哋都唔中意睇格仔噶咯嗬。咁呢度有個兒童樂園嘅，呢個有隱藏嘅部分。咁呢度呢個位咧，鎖咗嘅。呢個應該係廁所，可能有人去緊廁所。我哋去房睇下先。呢度第一間房係2張拍埋嘅雙人床，有自己嘅套廁。呢度第2間都係2張拍埋嘅單人床，都係有自己嘅套廁。呢度係8房10廁嘅，所以每一間房都會有自己嘅套廁。好啦，呢一邊屋地下有2間房，有個兒童樂園，有個廳，都係有卡拉 OK。佢哋啱清潔完後休息緊。Hi 好啦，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咁呢度上去咧，就會再有2間房嘅。咁其實咧，外邊睇咧，好似2間屋咁，其實中間係上嚟呢度係打通嘅。呢度就可以通到去隔離嗰棟。咁但係我哋睇咗另外嗰2間房先。呢間第3間房有張梳化床，一張雙人床，呢個墊褥。呢間房都幾大啊！佢仲有個好似天井咁嘅位，你睇下先。跟住有個jacuzzi沖涼房，佢有晒嗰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嗰啲。風筒就喺間房度，我頭先見到。喺度。好，呢度第3間房。哇，有啲攰啊！好，去第4間房，都係有自己嘅套廁。有張梳化，呢個可以拍落嚟，都應該可以做到張床。都係有風筒啦、沐浴露啦。望喺風景先，出唔出到去嘅咧？咦，出到嘅喎！好，喺過隔離嗰棟之前咧，一個泳池喺中間嘅，我哋可以落去個泳池嗰度睇下先。喂，我見到我個 friend 喎，因為喺隔離開始拍。Hi， 咁呢個泳池咧都幾大嘅。嗱，你睇呢度，我哋頭先睇個棟啦。陣間我哋會去埋呢棟嘅。我真係唔知個幾多乘幾多啊！
但係真係 Villa 嘅 Pool Villa 嚟講，呢個泳池真係都幾大啊！好辣腳，影埋嗰邊先。啊，好啦，上返去先。同埋呢個咧，呢個位咧，咁樣望出去出邊咧，其實呢度有個燒烤爐，唔知搬咗去邊，可能搬咗落樓下。佢哋可以喺呢度燒嘢食㗎。跟住呢度夜晚啊，黃昏嗰時咧，係睇到日落嘅，係好靚㗎。好啦，我哋入去裏邊。咁呢邊咧就係另一邊屋，呢邊開有一半窗簾，頭先冇開㗎。都係一樣咯，一張雙人床，有自己嘅陶瓷。呢邊同嗰邊都一樣，有個Jacuzzi。好，行埋另外嗰間先。佢兩邊嘅間隔其實係一樣。Hi， 打通嘅呢度。係呢度係打通嘅兩邊。嗱，全部都有自己嘅陶瓷。呢度有個窗可以望落去個廳嗰度。其實嗰邊都有㗎。Hi，又係我。係啊，呢度好大啊！好，咁我哋落去睇埋呢邊係飯廳，隔離係客廳，隔離係卡拉 OK 啊，睇電視啊，跟住呢邊就係飯廳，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啊！佢啲碗碗碟碟都幾多啊！有微波爐啦，有多士爐啦，有一煲水啦，好似兩邊都有雪櫃㗎，係咪？係，兩邊都有雪櫃嘅。好，睇埋last呢兩間房先。嗱，呢個都係兩張雙人床拍埋。同埋有自己嘅廁所，呢邊都係last一間房。呢度係池景房嚟嘅，不過個泳池喺上邊嗱。你睇下個泳池真係好大㗎，自己嘅廁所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哋頭先隔離就有個兒童樂園，咁同一個位咧，呢邊就有一個咁樣嘅房喎。咁我相信佢應該都可以係加多兩張床。一邊就係沖涼，一邊就係廁所。好啦，咁等我再環顧一周呢度兜個圈，咁然後我哋又要拜拜啦。有冇邊一間 villa 你哋會想睇嘅？Hi 如果你哋有邊間 villa 想睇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喺下邊嗰度留言或者 share 條 link 俾我，咁我就會約時間去睇你哋邊間想睇，咁我就可以去。好啦，拜拜。